幫到而家成身呢個 all black 嘅造型先。咁佢係一個絲質女人味嘅裙啦，跟住腰部嗰度咧亦都有一條巾，咁你可以調整到個扣位嘅。咁啊，因為秋冬啦，咁我哋就襯一個全黑嘅造型，顯瘦又有神秘感又好靚。咁唔同嘅物料拼砌啦，咁啊成套 all black 咧都會好好睇。咁又有女人味得嚟咧，又唔會話好緊，出面仲可以再加啲大褸添。